又審盤嚟啦！呢鋪真係雞肥又興盛，總價75萬，首付1萬就可以攞低中山東區嘅大兩房單位喎，5分鐘就可以去到中山過冷中山，返到深圳過埋香港都係1個鐘啫，更等嘅盤仲等乜嘢？我哋讓等間見啦！呢度就係我哋示範單位啦，係1200尺做咗4房2廳2衛嘅，總價係110萬，首付只需1萬。total 講緊嘅75萬係我哋個大兩房。而家我哋睇翻我哋呢個示範單位啦，呢度就係我哋嘅廚房係做咗一字形嘅設計。過翻嚟呢邊就係我哋嘅鞋櫃位置啦。跟住過翻嚟呢邊就係我哋第一間房，面積係全贈送嘅。過翻嚟呢度就係我哋嘅第二間房，係我哋個仔仔房，可以望到山景嘅。再出翻嚟呢度就係我哋餐廳嘅位置啦，可以擺翻張落到8人嘅台，完全冇問題嘅。再過翻嚟呢邊呢就係我哋嘅客廳位啦，開間都係可以做到3.8米嘅，非常之寬落嘅，同埋露台都係可以睇到五桂山嘅風景嘅。再過翻嚟呢邊就係我哋嘅呢邊呢都係做咗乾濕分離嘅設計。呢度呢就係我哋第3間房啦，都同樣都係迷你房啦，都係非常之大嘅，都係可以望到五桂山嘅山景嘅。最後呢過翻嚟睇到我哋嘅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呢都係做咗個隱藏式嘅設計嘅，同埋呢都係帶埋套廁嘅，衞生間呢都係乾濕分離嘅。主人房都係非常之大嘅喎，擺翻張2米嘅大床，三邊落床位完全冇問題嘅喎，同埋都係可以睇到嘅五桂山嘅景色嘅。total 講緊總價係110萬，首付1萬就可以攞低呢套1000尺嘅大單位，5分鐘就可以去到我哋中山市區，1個鐘就可以返到香港太子同埋荃灣喎，係非常之便利嘅喎。有興趣嘅朋友 call 我 Andy 同你睇樓啦。